2024年12月18號神農之旅大旅遊，今日嚟到沙面島咁啊，上次呢就係夜晚嚟沙面島嘅，今次呢就係日頭嚟沙面島咁啊，拍翻輯呢日頭嘅沙面島同埋夜晚嘅沙面島嘅分別我哋咧由呢個清平中草藥市場啦，行上天橋，過咗河之後咧，一到咗沙面島咧，我哋靠右呢個方向咧就多嘢睇啲。呢度咧就有一條大河嘅呢邊咧好多啲古老嘅大樟樹呢座大樓咧就1915年嘅1915年。以前我哋所講嘅法租界就呢啲地方咧，全部咧都係洋人居住嘅。呢座大樓咧就建設於1924年。呢個大樓咧以前啲後樓梯咧喺後邊嚟嘅。睇到後樓梯啦呢邊係沙面北街。對面河涌咧河涌對面嗰度咧就係623路跟住嗰度有個地鐵站嘅。呢個咧就係黃沙嘅白蜆河道，咁一路出去咧就係屬於呢個珠江噶啦咁翻過嚟咧，我哋咧就站住咧黃沙北路行前少少右轉咧就係碼頭噶啦。呢度入去咧就係黃沙碼頭噶啦又有個停車場呢度。
剛才所影嗰個碼頭咧係停車場，因為依家佢就係屬於白天鵝嗰邊嘅停車場，係我哋係入唔到去嘅。嗱，我哋嚟到沙面塘啦。沙面塘隔離咧就係中國海關。冇啦，少啦呢度，呢個狗呢就肯定少嘅。嗱，跟住呢一座咧，依家做咗呢個長者嘅飯堂。一個大頭飯。真係而家呢咁嘅古建築物咧，依然有人喺度居住。啊，見到晾晒衣服喺度嘅嚇。車啊，中間行車㗎喎。一般翻咗話驚我賣佢唔賣咯，呢度係國藥集團。你那个不要摸人头，哥人家。来。
人民政府外事辦。大家見到呢一座咁靚嘅呢，就係沙面小學啦。呢一座咧就係華陽里。華陽里。而家華陽里呢度咧已經係一間餐廳嚟嘅啦。橙紅色呢座咧就係黨校共產黨黨員學校。跟住前面呢座咧就係台灣銀行。今日咧呢度有一個活動叫做情暖冬至，祈老生神啊！睇下你點樣街道咧又係好啦，天主堂路德聖母堂。呢一座咧就係以前咧舊嘅法國兵營法國兵營嘅舊址嚟嘅。好啦，再行前啲，左手邊咧影埋架火車先，影埋架火車咧，咁神龍之旅帶旅遊呢個沙面島咧，又介紹到係呢度啦。依家係一間餐廳嚟㗎啦。好啦，神龍之旅帶旅遊沙面島嘅視頻呢，今日介紹到係呢度啦。好啊，多謝大家嘅收睇，拜拜。